知道佢係為咗激我㗎。佢係為咗激你，但係婚姻唔係兒戲嘅喎，佢真真實實咁樣去同佢個太太咧走進咗婚姻嘅殿堂嘅咯我知道佢仲係愛我㗎，因為咧喎。佢知道當時如果佢愛你嘅，佢就唔會結婚咯，係咪啊？我同佢拍咗都已經3年啦，而且咧佢當時存喺我嗰度有10萬蚊咧，佢都冇攞翻啊。咁佢話係留翻俾我，仲叫我好好咁照顧自己喎。咁係因為佢經濟條件好咧，姐姐，可能佢經濟條件好咧。咁如果佢經濟條件好嘅，佢諗咁多嘢嚟做乜嘢咧？係咪啊？佢豪俾你有咩問題咧？佢應該係為咗激我先至結婚㗎。咁如果為咗激你先至結婚，呢個男人咧就更加唔記得，唔記，即係唔值得你繼續去糾纏啦。如果咁樣嘅，因為佢激下你佢就結，激下你就結，你佢結得到幾多次啊？如果咁樣嘅，我知道佢係為咗將我激出來，想知道我係想我去挽回佢，所以我就想我應該要點樣去挽回佢咧？點樣去挽回佢？你仲想去挽回咩？咁佢都結咗婚咯。咁因為係當時我係先冷落去噶嘛，係我咁你冷落咗佢，所以先至會咁樣。你哋喺度玩緊過家家喎。如果咁樣嘅，多謝呢個 bell bell 嚇，你覺得係唔係啊？我覺得唔係咯，即係其實佢都仲係玩過家家咩？你都知道係咪先？一個情侶咁快咧，你就嘈咗。問題你冷戰咗，你可以冷戰4個月嘅喎。呢4個月你去咗做咗乜嘢咧？其實我又覺得佢係對我有誤會咯，但係我當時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就係嗱，你講下啦，我費事俾人哋乜嘢啊嗱。嗱，其實阿姐姐，我覺得係咁樣啦。聽唔聽到我講嘢？你講住先啦，我睇睇我好先後邊。OK， 阿姐姐聽到我講嘢嚇？阿姐姐，我聽到。唔好意思。其實咧，點樣講咧？你而家覺得係嗰個女人，你始終都覺得個女人係插足你哋嘅婚姻，或者佢哋即係插足你同你男朋友嘅問題。但係如果你係咁諗嘅話，個男人已經結咗婚啦。你有冇為呢一個被犧牲嘅？假若真係好似你所講嘅，你有冇諗過考慮過呢一個被犧牲嘅女人？你哋兩個點樣去玩弄佢呢？我唔想傷害嗰個女人㗎，係啊，我就係覺得係佢插足咗我哋，因為咧，我覺得我哋只不過喺度冷戰，即係因為每次都係點解會食？因為每次都係佢先同我講對唔住，次次都係佢求原諒㗎。咁所以我覺得佢呢次都係為咗激我咯。但係而家佢已經破壞咗我同我男朋友嘅感情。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係有陣時人嘅嘢都有一個極限㗎嘛？即係唔係話初追你嗰陣時候係佢永遠都會認低威，但係過後嘅時候時間一耐，認得低威多得滯嘅話，人係會變㗎。同埋你哋如果係學你話齋個男朋友特登激你去結婚，咁你哋對呢個女仔嘅公平喺邊度呢？而家問題就係唔係個女仔插足你哋啦，係你想去插足佢哋嘅婚姻啊！你要分清楚。佢哋邊度咁可能咁快結婚啊？我覺得佢係為咗激我咯，而且即係佢冇理由從拍拖到結婚都唔夠4個月。但係佢哋真係結咗婚喎。咁愛情都要分先來後到㗎。咁我哋都拍咗4年拖啦，3年拖啦。我哋感情基礎擺喺嗰度㗎嘛。點解你男朋友唔聽你電話呢？咁佢哋先幾個月邊度感情？我覺得佢係對我有誤會咯。我對你有誤會，點解唔聽你電話，唔睇你信息，唔理你呢？咁因為要嬲都嬲完啦。咁我係因為冇同佢解釋清楚啊嘛，佢係嬲我呢一樣嘢咯，所以佢係為咗激我咯。其實我覺得係你一廂情願啫。即係有陣時你根本都唔清楚，但係最清楚嘅一個問題就係而家你如果咁樣做，叫個女人出嚟談判，你係插足別人嘅家庭，並唔係人哋妨礙你。